嘅嗰個bread 都係啦，我知佢諗到。咁佢 patch 都整靚啦，咁就好似隻歌穿喺度。係啦，呢隻馬啡食，但係我冇開過，第一次開嘅。佢係好大陣嘅，好似有啲油漆嘅味。呢個係 defrost 咁嘅。啊，佢 defrost 咁嘅嘢竟然有。呢個 boom 啦，其實我第一次買咁album 寄到啲，真係有啲杯翼咯。我覺得好似油漆咁樣，其實我唔好中意佢咁，好 squishy。佢波清就連住咯。不過講真，呢一隻 squishy 真係非常之靚。我就唔中意佢咁，好似油漆咁嘅味啊。係啊，好似污糟咁嘅。係咯，咁算啦，就咁啦，各位，咁今段片有完啦，因為追條片啦，拜拜。